你以為漢字簡化咧係1949年以後先開始嘅？其實最早系統推動簡化字嘅咧，反而係中華民國政府喎。1935年國民政府就公布咗第一批簡體字表，一共324個字。本來咧就打算全面推廣到中小學教材同埋政府文件裏面嘅，但後來由於日本全面侵華，跟住咧就國共內戰，呢個計劃咧就擱淺咗啦。一直到1956年中華人民共和國政府咧先延續呢一份前朝遺產，正式發布漢字簡化方案，簡體字先至全國推廣。有趣嘅係，當年退守台灣嘅蔣介石咧，原本亦係想繼續推行漢字簡化嘅，但為咗同大陸區隔開文化立場，最後咧就反而係強調翻繁體字先係中華文化正統。至於香港同澳門，因為教育同埋出版體系咧延續清末傳統，所以咧繁體字自然就一直用到依家啦。你覺得漢字簡化係進步定係妥協呢？歡迎喺評論區講下你嘅意見。